OK，好啦，咁誒、呃我哋即係搞咗咁多次嘅春分，即係四季入境圖啦，咁大家都知道係乜嘢嚟㗎啦，係咪？所以我就唔再多講啦。同埋今日我哋呢度大部分咧都係啲老朋友，係啦。咁仲有就係咧，四季入境圖裡面春分係最重要，就係因為佢係一年嘅開始。咁我哋透過春分圖咧，佢嗰個上升就可以知道呢個圖究竟係可以last for 幾耐。第一點就係啦，我特登提到，我嗰陣時係整嗰個 post 嘅時候，特登提到就係我哋呢一個春分呢一次係會特別重要。點解咧？就係因為我哋香港嘅春分圖咧，其實係天蠍座上升，即係呢個固定星座。咁所以咧，其實咧呢一個春分圖對我哋嘅影響係 last for 可以 last for 成年嘅。咁當然啦，我做咗即係我其實我過往做咗咁耐，即係我都會發現咧，即使話呢個係 last for 成年啦，佢會有嗰個底色喺度，但係咧同時間我哋都唔即係不可忽略，就係另外嗰四季嘅圖有陣時都會有少少就好似呢個底色，跟住再 add on to 呢個底色嘅一啲特點喺度嘅，係啦。好，咁係照舊啦。我哋開即係其實我覺得係四季入境係一個，除咗你話去預測大概可能我哋呢個城市可能會點樣嘅發展之外咧，其實佢都係一個好好嘅一個學習占星一種係 get more 嚟對呢個環境嘅 awareness 嘅一個工具。咁所以咧，我哋都會照舊咧，其實就係透過呢個回顧翻我哋究竟上次冬至嗰陣，即係冬至嗰陣時咧，即係其實就係過去嗰3個月個整體嘅狀況係點樣咧？嗰陣時，即係可能你就會喺呢個圖入面，哦嘅嘅 get a taste of it，即係知道大概哦，其實哦原來呢啲咁嘅symbol 係可以點樣 play out 噶喎，咁樣係啦。咁所以我哋都可以大概分享下講下。你哋覺得過去嗰3個月點樣啦？隨便你哋隨便你哋。就講咩都得。其實老實講咧，我記得我哋上次冬至圖嗰陣時咧，我哋不斷講，即係好似講嚟講去都係講緊啲房屋啊嗰啲，因為嗰個四宮嘅星群啊嘛。跟住我好記得嗰陣時，我喺度同大家講，其實咧呢個季度咧，不如唔好出去玩啊，留喺屋企算啦，少啲去旅行，跟住之後喺度重新煲翻尋秦記算啦咁樣。跟住你可以聯想下，就係我哋過去嗰即係嗰幾個月。咁其實老實講，如果你話旅行啊嗰啲，確實真係有參差嘅，真係。上一次好似有提到話《尋秦記》呢部電影會賣成點樣啊？係但係結果好似嗰個票房冇咁理想。票房係咪唔知冇你？當時我哋預測，唔知當時我唔記得當時預測係好定係唔好啦，我已經唔記得咗啦。《尋秦記》嘅票房係點樣咧？其實都唔係好清楚。我身邊好多人去睇咯。嗯，好多人話唔係幾好睇，因為剪得好亂，係嗯，即係都係消費情懷，但係真係唔係幾好睇。係，即係其實我覺得係有啲即係兩極化咯。我有啲同事就話好睇，有啲同事咧就話好悶。跟住即係我有個同事，佢同我分享話咧，佢同佢老公去睇，佢老公喺度睇到喊咁滯。跟住我諗緊係咪真係嗰個情懷嘅原因咧？咁除此之外咧，哦，你哋其實可以喺個 chatbot 度，如果唔想講，即係開咪嘅話，可以喺 chatbot 嗰度都得嘅。我記得上次講呢個咧，好近大埔嗰單嘢，咁所以就講咗好多房屋嘅嘢。嗯，咁跟住即係如果講冬至圖，我諗今個季呢個季度最
最令人深刻嘅就打仗啦，係嘛？係打仗，同埋我美我覺得好多美火災。香港係真係多火災嘅，係即係呢個過去嗰個季度啦，好多嘅火災啦。咁誒、呃其實某程度上我都覺得似，因為因為個火星畢竟係山羊座，仲喺四宮入面。咁其實嗰種即係嗰種火星太過強盛嘅一個力量咯。仲有咧就係咧，唔係話嗰個不過水星合作，係啊，水星合作有啊，係啊。當時係有講到嘅，不過咧我係記得大陸嗰邊咧係發生件即係影響幾大件事嘅，唔知你哋有冇留意啦吓？就係當時喺即係呢邊頒布咗一個條例，話只要喺微信裏邊轉發不雅嘅淫劣信息，都會被拘留。不雅嘅乜嘢信息嗰啲淫劣信息都會被嚇？拘留。其實呢件事影響哦好大㗎，因為好多人冇諗到喺微信裏邊咁轉發下一啲私密嘅嘢都可以被拘留噶嘛。嚇，私密都會拘留。咁其實北京同埋香港其實水星都係合族嘅，仲有水星係啊係。係要係十然之後呢公主。件事就係發生咗喺冬至嗰段日子，即係過年期間啦。咁其實都對好多人嘅影響幾大嘅，因為即係等於話你講嘢就唔可以隨便講啦，而且仲係一啲你有少少色情信息嘅都可能會被拘留啊嘛。會唔會話咧？可能啲字眼上面咧，突然即係你可能嗰句嘢冇呢個成分嘅，只不過啱好兩個字夾埋咧，隔離嗰陣時咧就會係類似嘅字眼，跟住又會係因為佢哋其實某程度上都同 sensitive 下噶嘛，跟住就又主要係因會話你。為又係同信息相關咯，所以會覺得好符合呢個水星合族咯。嗯哼。香港其實都係一樣咧，水星合作。但係咧，香港嘅 play out 咧，其實我睇即係我感受翻咧，我嗰陣時係有提過，好似話係有提過佢哋可能會有啲政策類型嘅嘢咧，就係好似未經大腦嗰啲咁嘅。咁其實我一開始諗住就係合四族會唔會係同啲房屋有關咧？跟住後尾咧，我睇翻咧，其實係我係覺得係個安全帶嗰條條例出咗誒5日就 ban 咗。我哋嗰邊當時係話只要轉發都會被拘留啊，所以講到好嚴重。啊，即即係即其實。當時嗰啲群會平時都會轉發啲好搞笑嗰啲嘢，同埋可能帶一啲低俗嘅嘢噶嘛，係咪先？咁如果你啱又轉發咗呢條，佢啲群裏邊就有可能被公安拘留噶啦，就咁樣咯。係嗯，係啦，咁所以其實就幾有意思，就係咧，同一個行星，佢哋即係佢哋嗰個特質，即係一樣都係合咗族，但係喺唔同嘅地方，佢哋都係 play out 咗呢個行星，即係佢係play out 咗呢個行星合族嘅嗰個特點出嚟，只不過係用唔同嘅事件去展示出嚟咯。所以我覺得呢啲點係幾有意思下嘅。係啦，阿 Kit 都話嗰個香港巴士安全帶條例，嗰個安全帶條例，我覺得真係。有少少頗無奈嘅，我都睇完之後。嗯，美國同咁伊拉克開戰算唔算咧嚇？我覺得美國同伊拉克開戰嗰個佢係受日月食嘅影響可能會大啲，同埋我冇特登開佢哋嗰邊嗰個冬至盤啦，咁所以我就冇去留意冬至盤，因為太 significant 啦，即係嗰個日食盤同埋月食盤咧對照翻就係Donald Trump 佢個星盤同埋美國個即係嗰個國家盤，咁係真係有即係真係有嗰個象徵喺度咯。跟住我仲記得仲有一個好似係有見到嘅，係話咩五月天取消演唱會算唔算啊？5月天取消演唱係啊會。係啊係啊，好似喺我睇香港新聞講嘅。嗰件事我完全就係覺得，唉，發生乜事啊咁樣，即係即係話佢本來好似係第一日，即係佢個演唱會嗰幾日啦，第一日突然間取消咗，跟住後面咧又加多一日，跟住之後咧取消咗嗰日咧又即係買咗第一日飛嗰啲歌迷咧，又唔係話補飛俾佢哋啊之類喎，而係淨係退錢嘅喎。我覺得咧，如果係個歌迷，我應該會嬲爆嘅。咁如會唔會果你話，符合呢個金星啊、水星啊？金星被燒啦嚇，喺太陽隔啊哈離，即係同嗰個水星嘅信息
都有一啲影響咁樣咯。會唔會同呢個兩個相關咧？嗯，嗯，我我其實我第一個諗到咧，其實就係嗰個五公主土星合咗海王星嗰啲哦，凌亂。係，都幾混亂下。係阿 Michelle 頭先係咪想講咩？嗯，我想講咩咧？啊，我想講話佢冇解釋點解，即係如果你係歌迷嘅，可能你作為一個偶像，你解釋點解，可能嗰啲歌迷就會哦，原來係咁啊，你唔舒服咁樣，或者你啊，原來有啲檔期撞咗咁，佢完全係冇解釋嘅。係完全冇解釋。係啊，所啊哈。以都係有啲似你頭先所講土星加海王星，即係成件事吓，嗯哼。咁即係點啊？好模糊咯。係啊，跟住再加埋有3分咗天王星，應該好突然咁樣發生咗一件事。我嗰陣時，我記得我係喺度諗，即係我冬至嗰陣時咧，仲會喺度諗緊會唔會娛樂圈有啲乜嘢比較戲劇化嘅嘢咧，我哋可以食花生咧。跟住之後我又跟住而家又睇翻咧，其實呢件五月天呢件事又真係確實係符合佢嗰啲象徵嘅。係啦。咁仲有就係食嘢啦，生蠔啦。呢個季度最近其實真係多人咧話咧食生蠔即係食物中毒啊、腸胃炎啊嗰啲嘢。咁其實就會同即係六公主都係土星，咁土星合咗海王星，仲要係喺雙魚座嘅一個位置，即係雙魚座佢都會同一啲海產啊嗰啲都會有關係噶嘛。咁除咗香港嗱，其實因為畢竟咧都講過啦，北京、香港同埋台灣咧個盤係好相似噶嘛。跟住之後咧，我睇翻咧，香港有食物中毒啦，跟住之後台灣咧，原來佢咧呢一個季度，即係之前個季度話佢係有呢個禽流感事件嘅，都係食安問題咯。咁所以我都覺得就係好似類似嘅，即係雖然啊嗰個實際嘅情況係有差別啦，但係都係一啲類似嘅一啲 pattern 咁樣咯。不過如果講世界性咧，我突然間諗到金價同油價咯。金價同油啊，價係。係啊，金價如果你話啊係太陽去代表黃金嘅，佢而家合咗火星啦，所以你見即係佢之前係升得好勁噶嘛，跟住嗯。一打仗就即刻 drop 翻落嚟，即係佢嗰個 movement 係好快咯，或者係好係啊。大咯。啊哈，好似而家又跌翻4000幾啦，又。係啊，跌破咗5000嚟㗎嘛。係啊係啊。咁呢個油咧就係、雖然油好似話同海王星係比較有關係啲啦，咁但係我覺得佢都同四宮，即係同啲好 underground 好 deep 嘅嘢好有關係，嗯哼。所以唔知係咪點，即係可能係好多星星喺嗰度，即係覺得好似佢係一個焦點，或者係好多事情關於油嘅嗯哼。發生。咁當然而家可能講有少少馬後炮啦。係啊。啊哈，因為我哋畢竟唔係話真係專注係呢個 financial 方面嗯，噶嘛。咁係，如有一點就係，如果係你話係油，即係石油啊，因為石油係不可再生能源啦。咁其實如果係古代嗰陣時，石油會係嗌山去俾土星一啲即係 long lasting，即係一啲係不可再生嘅嘢咯，同埋佢係一啲所謂嘅嗰種叫咩啊？誒、化石性嗰啲原係啦，即係要好耐時間先至會出現係嘅，係啦，先至可以所以產生到。土星。嗯，咁其實嗰個土星咧，嗰段時間，即係因為其實啲行星唔會變，即係行星所在嘅星座唔會變噶嘛，同埋佢哋之間相位。咁土星係合咗海王星，跟住又要三分咗木星，呢啲都係同擴張有關咯。係啦。但係有一樣嘢就係咧，其實即有就係嗰個即係土海，跟住之後天王星、冥王星呢啲嘅即係柔和相位啦。咁其實都係成即係呢樣嘢，好似就係經歷咗好多你。
係你係無法去預測佢究竟要點樣去變嘅一樣嘢，改變性係好大。呢、個我反而覺都係啊，其實係啊。哦，係你講，啊冇，呢個就反而我覺得似就係之前嗰陣時有提過，就係咧成個即係成個冬至嗰段時間啊，嗰幾個月啦，其實好多啲重要嘅相位全部都係同土星有關，由土星去好似土星去 take action 同佢有關咯。跟住咧日月食啦，其實日月食真係我覺得咧誒，我撳咗啲乜咧？唔好意思，日月食嗰其實我覺得真係喂，聽唔聽到？咁咧日月食嗰其實我覺得係真係會同呢個美伊打伊拉克嗰件事真係個關係比較大嘅。咁當然啦，你喺呢度其實我都睇到就係、其實老實講，我睇日月食嘅我都覺得應該都會同嗰啲飲食啊嗰啲都會有關係嘅。啊，仲有一樣嘢就係咧，日月食佢嘅影響咧，其實唔係話咧佢發生咗嗰一刻就算啦。日月食嘅影響佢可以 last 係講緊一年或者一年半，唔係excuse me 係2年到1年半都有機會。depends on 嗰個日月食佢係發生嘅時間係幾長。咁同埋呢陣時咧，唔一定係佢即係日食之後先至影響，佢一陣時係佢之前就已經都會係感受到，即係可能之前提早一兩個禮拜，其實都已經可以感受到日月食嘅影響喺度咯。你講起飲食咧，因為我見好多星星都喺六宮啊嘛。嗯哼，咁我諗起日本好似話最近咪有咩麻疹啊，乜鬼啊，乜嘢？唔記得咗添。日本而家好多人都有感染嗰個唔知點咩啊，天花唔係天花，唔係，麻疹，好似我係好似有麻疹。聽過，係啊，傳染性好強噶嘛。係啊，啊哈，即係類似呢啲咁嘅嘢。當然你呢個 chart 應該係香港噶啦，香港嘅。係啊。咁但係我諗好多香港人都好中意去日本，咁可能都即係呢啲都要小心啦。啊哈，第二家鄉嚟噶嘛。係咯，啊哈，係啊，同埋有樣嘢咧，就係咧，即係我哋三地啦，三地嗰個。因為位置近啊嘛，咁其實我覺得有樣嘢咧，我哋三地咧過去嗰3個月咧係有發生過，咁咧都係即係唔同嘅方式去 play out，但係咧其實我覺得都有 connection 嘅，即係比如話香港咧係香港過去嗰3個係真係發生咗好多火災嘅，咁而台灣咧，台灣佢係會發生地震嘅地帶啦，咁宜蘭嗰邊咧12月尾嗰陣時有發生嗰個7級嘅大地震。咁北京北京其實係即係代表中國地區啦，因為用嗰個首都嚟去定位嘛。咁大陸嘅話咧，其實係真係發生咗好，即係過年期間啊，好多嗰啲爆炸事件啊，即係嗰啲煙花嗰啲咧，即係唔同地區咁樣 on and off 咁樣咧，因為即係玩煙花，跟住之後發生爆炸嗰啲咯。跟住之後，我又睇翻咧，佢嗰邊咧有條叫咩粵港大橋啊，係成條橋即係冧咗咯。咁其實都係一啲同土地有關嘅事情咯，即係3個地方都有類似嘅一啲徵象，但係咧用唔同嘅實際事件去 play out 呢啲徵象嗰種咯。同埋三地因為火星都係喺4宮啊嘛，火星都係同啲突發性嘅事情有關，或者係火災啊、爆炸呢啲其實都會有關係嘅。嗯，我見到 Sony 有問題喎。佢問每年都有2次日月食，咁要點咁睇要點影響上？睇個影響性？每年係有2次日食，但係佢哋發生嘅地方唔同。咁其實有幾個地方方式睇，第一佢哋喺邊度可以睇到呢個月食咧？日月食咧？
第二就係咧，你日月食發生嗰一刻，用你所在嘅地區去定位，即係比如話香港咁樣，佢哋發生嘅位置喺邊度咧？咩嘢宮位咧？每個地方都唔同嘅。第三咧就係都可以用嗰個ACG 地圖或者係 Geodetic 個地圖去幫手，你可以睇到整體對於整個世界個影響係點樣，係啦，係有幾種唔同嘅方式嘅。咁另外仲有嘅，其實咧日月食咧，你都可以睇埋就係佢喺嗰個領導人係領導人啊，領導人個本命盤有冇乜嘢特別大嘅影響？即係對於即係其實其實日月食你睇，即係將佢擺喺我哋每個人自己本命盤，其實都睇到佢對我哋有咩影響嘅。但係咧，我哋呢啲實在係一啲星斗小民啦吓，我哋嘅影響咧就唔會大到去影響個國家嘅。但係領導人就唔同啦，佢哋係一個嘅領導嘅時候，如果對佢哋個盤有大影響嘅時候咧，咁咧咁就真係咧對嗰個國家咧會係可以形成一個好嚴重嘅影響嘅。係即係比如話咧，日食2月17號，咁佢發生嘅位置日月啦，喺28度水瓶座。咁其實呢個位置咧係啱啱好合咗阿 Donald Trump 佢嘅下降嘅，係啦。咁下降咧嗰個位置即係七公頭啦，咁位置其實都同呢個公開嘅敵人都有關係嘅。咁所以咧你就睇到嗰陣時咧就係點解突然間發生美伊戰爭咁？當然啦，月食都會有影響到個國家嘅星盤啦，咁樣，所以其實就係一種，就係對每個人嘅影響唔同，但係咧佢就會去睇翻就係嗰個人嘅重要性係點樣，佢嘅國家嘅重要性。咁你都要睇埋睇成嗱方，你話影響2年，咁同一時間咪會俾3、4個日月盤影響嗱。第一你要睇就係嗰日月食佢究竟係發生乜嘢嘅度數，度數都重要嘅。仲有日月食，佢究竟個月亮係合咗南交定係北交，佢都有唔同嘅意思，係啦。仲有咧，就係咧，其實有陣時佢發生喺同一個宮位，即係比如話你本命盤同一個宮位，咁係實會唔會可能就係你嗰個宮位本身代表嘅嘢？因為有啲嘢唔係話你一拍即着即刻解決噶嘛，可能佢一啲時間去 manifest 噶嘛，有啲時間去處理噶嘛。咁會唔會可能就係你嗰1、2年嘅時間，就係可能要 focus 處理嗰個宮位嗰啲主題咧，或者係一個相關嘅事件嘅結束，跟住之後你要去即係去點講咧？即係佢一個嗰個開始唔係話即刻開始嗰種，你係慢慢去處理，慢慢去清理，跟住之後有個重新嘅新嘅態度去開始啊，咁樣咧。咁所以確實咧，如果你最簡單嘅方法，當然啦，你直接睇啊，佢發生喺乜嘢星座啊，嗰個星座係我嘅咩宮位咧，咁樣大概了解。但係其實佢其實可能都會因為個度數唔同，對你嘅星盤嘅影響嘅程度唔同，而有個唔同啊，即係有嗰個程度嘅一個唔同喺度咯。好啦，呢個咧就變咗佢個本命盤嘅一個主題啦。係啦，咁我哋咧其實咧就講翻細運先啦，係啦。如果唔係我驚大家都今晚翻唔到，今晚好奇嘅，不過今晚唔使瞓咁解啫。OK。我想話咧，以前啲中國嘅占星家咧，即係睇天上嗰啲咧，風水師咧又可以叫，佢哋成日都話日月食同君王嘅命好有關係噶嘛。即係如果食嗯，咗個日咧，就係個君王有問題啦。咁係。今次咁啱講起 Donald Trump 啦，頭先講話2月17號呢一個日食咧係合咗佢嘅下降。咁最近睇精神咧，即係啲人成日都話，即係啲陰謀論嗰啲人咧，就係話精神嗰套卡通片啦，嗯哼。好好多時都預言中咗個世界大事。咁最近咧，佢就預言咗Donald Trump 咧，就係3月尾嘅時候咧就會過身嘅。哦，OK。就睇下佢係咪命中啊？今次係咁，我哋到時候睇下啦。不過 Simpson 真係幾搞笑下，即係佢嗰啲，我以前細個記得我睇 Simpson 嗰陣，我就覺得我純粹睇笑話，因為佢啲嘢好誇張。因為點知近代咧，好似係啦，經常性都有啲誒好特別嘅嘢發生嘅時候咧，又會俾人攞出嚟話，原來佢曾經預言中咗嘅喎，咁樣又幾有意思吓。嗯，好，咁我哋
誒事不宜遲啦，我哋 excuse me，我哋可以快快脆脆進入戲肉嘅，係啦，就係講下我哋個春分圖。咁老實講啦，我開個春分圖嗰陣時咧，我發覺哇，又係四宮星群。咁我講嗱，我哋上一季度啦，講因為四宮星群啊嘛，咁嗰陣時再加埋財政預算案又係即係之前個季度發生噶嘛，咁我嗰陣時就諗啊，會唔會係一啲同房屋有關嘅政策咧？咁 turns out 其實佢就唔係有好多特別同房屋有關，除咗就係加咗呢個豪宅嘅稅之外。咁其實 somehow 其實我都覺得我 OK 嘅，係啦。咁春分呢度啦，但係以而家個走勢咧，佢哋話因為油價係咁升咧，其實會推起咗嗰個inflation 嗰個係 inflation 即係嗰通脹個通貨膨脹通脹係係啦。咁嚟緊咧，佢哋原本話諗住減息噶嘛，Donald Trump 成日都話想係，減息救經濟。咁但係而家咧，因為個油咁樣升法咧，其實會推高通脹，反而咧就令到佢想要減息嘅希望落空。咁佢成日都同嗰個聯儲嗰條友咩名唔記得咗大交噶嘛，因為聯儲嗰個成日都話要加息，阿侵侵就話要減息，而家就嗌大交啦。咁如果佢真係維持呢個息率，或者嚟到真係會加息嘅話咧，咁個地產就有可能有影響啦。嗯，佢影響嘅就唔止佢嗰邊，甚至乎香港其實都會有影響。係，係啦，即係如果香港跟美國一齊去加息嘅話咧，更加會令到或者香港如果要供樓嘅話，你更加要俾多咗啦。嗯哼，我記得上次我其實過去差唔多呢一年啊，差唔多係咪？我都有提過，就係其實樓價會升，咁確實咧誒。真係升咗好多嘅，係啦，呢個係事實啦，同埋短炒亦都多咗好多嘅，咁其實都可以喺之前嗰個盤嗰度都睇得出有呢個特徵喺度嘅。咁 Michelle 你提到，如果你話係加息啊嗰啲嘅話，其實係咯，其實就好似我反而可能我諗緊會唔會係更春分嘅時，即係呢一年可能會嗰個誒，即係嗰個顯化出嚟嘅情況啊，會比上一季更加明顯。嗯哼。就因為其係成實今年好似多咗上季啦，多咗人哋話香港啦，香港嘅樓市好似好翻好多嘅喎。咁但係其實我上次分析嘅時候，我覺得係有可能有 bubble 嘅，我自己覺得。樓市 咁 bubble 嚟啊，係啊，咁嚟緊我都覺得係，其實我覺得係嘅。都可能 keep 住呢個狀況，就好似好好喎，但係其實都知道啲人都揾唔到嗯哼，錢，即係或者係因為咧好多俾人而家有個情況係點咧，就係咧唔係齋樓價，租金都破紀錄。即係 suppose 理論上嚟講咧，其實年底係一個租金一個淡季嚟㗎。但係 turns out 咧年底個租金咧升得仲依然繼續升上去啊，係即係意思係咩？即係其實咧就係第一就係你表面上嚟睇住啲樓價好似繼續升。但係其實好多人可能佢對整體嘅狀況唔理想、唔樂觀，所以佢哋會情願繼續去租樓。跟住之後仲有咧就係咧其實咧除咗樓價升之外咧，仲有一樣嘢就係其實多咗好多銀主盤。因為佢就係之前嗰幾年可能佢哋買咗啦，跟住之後咧突然間咪早兩年咪即係其實佢有跌噶嘛，跌得頗勁下嘅，起碼跌咗30%。咁咧就變咗好多人就俾銀行即係變咗銀主盤，俾銀行 call 窿啊剩啊咁樣，跟住俾唔到啊，或者係可能係佢哋本身嗰啲財務嘅情況有問題啊咁樣啦。咁其實係之前係有好多嗰啲呢類型嘅盤喺銀行手上面，跟住就佢要攞翻出嚟賣啊成日，咁其實銀主盤數量係多嘅，所以其實嗯，係一個好 extreme 嘅一個情況咯。最近睇咗條新聞話，之前咪有碎屍案嘅嗰個事主，即係嗰個老豆咧，
知唔知邊單碎屍案？邊個？誒、碎屍案之前喺哦，碎屍案係我知道嗰個蔡美鳳，蔡天鳳，哦蔡天鳳，哦 sorry，蔡天鳳個佢佢家翁，家翁佢入咗入咗冊啦，即係坐緊監啦。啊哈，呢件事其實未判嘅，但係佢層樓咧唔係殺人嗰層樓啊，係佢住緊嗰層樓咧就拎出嚟，變咗銀主盤俾匯豐咧，佢拍賣咯，係，即係同埋咧佢個多咗呢啲，拍賣價都唔低嘅。係係，所以冇好似冇人睺啊。我唔知啊，佢如果真係想快啲甩手嘅話，點都會降翻個價落嚟嘅。不過誒，老實講咧，而家真係多銀主嘅，係啦。但係另一方面咧，有好多嗰啲短炒獲利。係，嗯，因為我覺得四公好多星星都好正常嘅，即係可能大家個 focus 都會擺喺香港人啦嚇，買賣樓啊，誒、吓，或者係睇緊土地嘅嘢咯。我都覺得今年同埋今季咧嗰個金銀銅鐵石，即係我因為見到四公係同土地有關咧，啊哈，我諗緊係啲貴金屬啊嗰啲嘢都係貴金屬啊、石油啊一啲喺地走出嚟嗰啲啊，最近咪天然氣就俾人炸咗嘅，即係嗰啲都係喺地下走出嚟嘅嘢，都可能係今季嘅一個 focus 咯。係啊，所以其實我覺得我我依然係覺得個樓市係會升嘅。但係咧，同時正如你咁講咧，係個 bubble 嚟嘅。跟住就金屬嗰啲，主要就係金星。你睇金星，佢四分咗木星，即係金木四分嘅時候，就好似咧將成件事係誇大咗。仲要木星佢入旺嘅，即係一個大肥仔。跟住之後咧，嚟到成件事咧，就真係好膨脹，極度膨脹嗰種。係，所以我覺得係咯，我覺得係有機會係繼續升。同埋就係畢竟土海即係土星、海王星都喺白羊座，跟住之後咧呢個春分咧，其實太陽都會合咗土海嘅，咁又好似咧就係啦，將呢啲全部係膨脹晒咯。嗯哼，但係都係嗰句啦，其實如果你係 bubble 嘅話，其實都有一定危機喺度嘅。好，我頭先講地嘅嘢咧，除咗投資嗰方面啦，其實食物我都覺得可能要落雨。乜嘢？食物啊，啊，植物、食物，種食物食嘅嘢啊，哦哦，因為喺地種出嚟噶嘛，嗯哼，可能啲菜啊、粟米啊，唔知啊突然間叮一聲諗起呢啲都係有期貨嘅喎。哦，我記得話今年嘅荔枝可能會減產好犀利。嗯，哦，係咩？係因可能冇為今年貴好已經有消息話啲荔枝收成應該好差，然之後今年會好貴。哦，嗯，因為去年太多水啦，落雨太多，然之後好多荔啊，枝樹咧，收成今年開花唔係幾好。嗯，我覺得今年都會多水，係，今年應該都會所以落雨多。所以今年嘅荔枝應可能就會好減產，即係好數量好少啦，然之後會賣得好貴咁樣啊。啊，哇，咁真係幾 Jamie 可惜。你頭先話覺得今年多水，你點樣分析出嚟啊？我諗好多朋友仔都想知。其實睇一個地方嘅氣候咧，你可以睇佢四宮同埋水星，全部都係雙魚座，雙魚座係最多水嘅。咁所以再加埋四宮主星啦，木星又係喺巨蟹座，又係水象星座，全部都係同水有關。咁所以咧，我會預計可能今年都係多水災啊嗰啲都會多，係啦，落雨啊嗰啲，但係同時都有好多火象，因為全部都係係白羊座，咁係咪火災都多咧？或者係極端天氣，因嗯，為兩個係又好極端嘅。
係即係會唔會又好熱又落雨嗰啲感覺啊？啊哈，係啊，即係呢個夏天會好難捱嘅感覺。睇完個盤之後覺得好難捱。誒難捱啊！我覺得留喺屋企算啦。係啊，屋企有冷氣啊，唔該，起碼乾問題爽啲。係依家，問題依家仲要抽濕氣咧，反而嗯哼，因為雨水咁多，你好濕啊嘛，好濕嘅話，你夏天又熱又悶咁樣。嗯嗯，仲有就係咧，因為水星其實係 station 緊，即係水星停滯期咧，就好似好多嘢都即係點講？水星代表嘅嘢咧，係好似停滯不前啊。係啦，咁所以咧，亦都可能會令到呢個水星雙魚嗰種水嘅一個特質都會更加之強烈咯。但係咧，再加埋火星喺度，我都會諗緊咧，即係香港應該唔會係香港發，即係因為畢竟香港唔係個地震帶，但係可能係沿海近地震帶嗰啲地方咧，咁可能就真係要小心啲，比如話係海嘯啊，或者係之類即係叫咩？總之係海上嘅災難嗰之類嘅嘢咯，係啊，嗯，因為火星都係雙魚座嘛，嗯，仲有咧就係水星都係守十宮，佢同之前咧都唔知一樣，水星都係守十宮，但係咧兩個都係衰弱嘅，但係咧有個差別係咩咧？水星雙，excuse me，水星雙魚個狀態會更加差。即係可能佢就係點講咧？即係可能就係好多嗰啲嘢就係、推出嚟，真係想推就推，自己靠感覺，自己覺得想點就點樣咯。咁就缺乏咗真係一個好邏輯性嘅一個分析啊，或者係可能真係缺乏一啲真係去誒，即係總之就係諗成個嘅思考過程，或者點樣去整體究竟點樣去行啊之類，真係好缺乏一個系統性嘅咁樣去做嗰件事咯。嗯，因為水象畢竟都唔係啲好邏輯性嘅嘢，靠感嗯覺去行，咁跟住嗯，仲要三分咗木星啊嘛，都係水象星座，雖然有啲遠，但係係始終都係即係感覺好似係最近睇新聞成日都話因為起咗啟德咧，因為好多演唱會啊，有啲咩國際活動啊，賺咗好多錢啊，幾多收益啊，幾多旅客嗰啲咧，啲數字係好好，即係好似淨係呢樣嘢好好，咁其他咧，咁就將嗰個 focus 擺咗喺嗰個位，就覺得自己做得好好啦。咁最近因為打仗咧。咁又係政府成日覺得自己啲錢要嚟香港嘅，咁但係有啲時事評論員咧就覺得，你要睇埋啲人有冇去新加坡都要比較下先得㗎，覺得自己好好，即係佢都帶出咗個問題就係、政府好似成日都覺得自己好好，focus 咗自己最叻嗰樣嘢，而冇去留意其他嘢咯。自我膨脹啦，阿木星幫係啊，佢自我膨脹，同埋係啟德咧，佢最近好似被評為咩？我唔記得咗咩，就係一個旅遊地區啊，即係代表好有即係香港代表性嘅旅遊地區咁樣。因為我嗰陣時我睇到嗰陣時諗緊唔係啊，香港有其他咁多即係咁 significant 嘅地方，點解會係啟德咧？係。嗯啊哈，其實火星同埋木星個相位係最近嘅，火星14度11分，木星係15度13分，差咗1度，而且係入相位。嗯哼，因為呢個都係小心火災啦。嗯哼，我覺得係屋方面，我就慢慢睇下佢又有啲乜嘢破新紀錄啊、成啊咁樣啦。因為我記得年頭我唔記得咗
我年頭我睇過個新聞，但我唔記得咗係邊個。係啦，就都係即係房地產方面嘅一個大佬，跟住之後就喺度話咧，今年唔升過15%嘅話就當我輸。即係佢係對嗰個房地產嗰個哇極度之樂觀，但係其實我覺得確實真係可樂觀嘅。係，跟住就好快就會落翻嚟㗎啦。哦，係啊，北部啊嘛，北部吹到咁上下係就爆啦，不過係爭咗幾時咁解啫。咁同埋咧就係娛樂方面啦，我覺得其實我覺得今年確實嗰個如果你話係旅遊業嘅話，應該都 OK 嘅。仲有就係咧，我預計啦，呢一個季度咧，應該都好多人香港人咧係會出去玩嘅。嗯哼，嚟緊長假啦，嗯哼，好多人都 plan 好晒。係啊。上個季度我就唔提大家出去旅行，但係呢個季度我反而咧其實會建議哦，如果你想過你出去玩啦，係啊，玩咗先。係你講到好似就嚟冇得玩咁啊！我唔係，因為你睇下就係九宮巨蟹座，咁咧月亮都代表人民，咁月亮合咗金星又要四分木星嘅時候，其實基本上唔使人勸嘅，佢自動會出去玩噶啦，自動會出去旅行噶啦，或者去做咗自己想做嘅嘢先噶啦。總之就係咧，咩玩咗即係先使未來錢，有得玩就玩嗰種。仲要喺五宮喎，月亮金星都係五宮喎，都係同娛樂有關。誒，咁啟德可以繼續發達喎。可以啊，演唱會啊嗰啲。係咯。但係咧有樣嘢就係咧嗰個天王星合下降，香港嘅天王星合夾，咁所以咧我都預計可能咧外交嗰方面可能有啲咩突發嘅情況嘅。咁呢，我覺得呢個可能都唔係一個好 surprise 嘅一個事情啦。即係你睇下中美外交嘅情況，啊，咁點都一定會燒到香港嘅。嗯。嗯而且呢個天王星仲三分嗰個冥王星喎，會唔會有嗯哼，危機嘅感覺咧？有機會啊！啊，仲有就冥王星又要喺三宮，係啊，其實係啊，即係兩個加埋就好似一啲，即係你係控制唔到嘅一啲突發性嘅情況啦。跟住之後咧，佢又會好想咧，即係去 control 住成件事啦。跟住點知咧，其實咧就係、誒，即係總之就係、我喺度諗到係嗰個，因為冥王星喺第三宮，然之後前嗰排有一件事就係嗰個咩巴拿馬港口事件啊，會唔會跟呢個天王星再加呢個冥王星會將呢件事再推出嚟咧？巴拿馬咩事啊？係咪指李嘉誠嗰件嗰個李嘉港口。誠買咗嗰個港口係咪啊？係啊，然之後同美國嗰邊喺度爭緊嗰個咩啊嘛，因為如果真係俾佢攞走咗，咁我哋呢邊做生意都好麻煩噶嘛，始終係個港口嚟嘅。哦，其實就係一嗯，啲外交，即係我哋可以留意下係咪真係有關嘅，因為佢七宮其實都會同呢個國與國即係外交有關，國與國嘅係啊，關係。然之後再加上嗰個冥王星喺三宮又同運輸相關喎，啊哈，所以就會覺得會因為呢件商戰咧激發呢啲關係會突變啦，變得會好危險啦咁樣嘅感覺。啊哈，然之後就會因為呢一個原因導致啲能源咧嘅危機會更加突顯出嚟，因為細宮會同能源相關啊嘛，然之後全部星星又喺細宮喎，所以我覺得就咁連埋一齊睇咯。哦都有可能噶，跟住之係啊，後又因為你運輸呢嗰度兩個星又要你唔俾你運過嚟，同土星、海王星又有係關係，啊係啊，嗱我條運河唔俾你買賣，咁啲能源咪更加咩咯，係咯，係能源嘅危機。係啊，都係因為呢件事可能咁激發出嚟㗎。我最近咧睇到一樣好搞笑嘅嘢，我哋平時啲power bank 咧，即係啲尿袋咧，咪要自己啊哈，充好嗰嚿電，再去充，再拎出街充電話嘅。啊哈，最近咧唔知點解個 SEO 推送咧演算法咧幫我揾到個太陽能嘅充電器，
咁好係喎，啊，其實可以留，可以注意下，即係嗰啲再生能源啊嗰啲，係我覺得係 OK 嘅，係係啊。係啊係啊，嗯，所誒點解？以係啊，其實點解 Fanny 話咧，可能係幫社運人士平反，因為其實我想講社運咧，好似據我所知，唔少人咧係判咗噶啦。Jimmy 拉好似，Jimmy 拉判咗啦吧？啊，好似判咗啦係咪？嗯哼，係啊，判好，咗噶啦，係啊，算罷啦。你睇下呢個政府水星雙魚啊，轉要 station 啊，佢諗得清楚先算啦。佢分分鐘就覺得自己好叻添啊！跟住阿 Q 話咧，要睇埋中國個雙份滿，確實係嘅。即係頭先小雪提到咧，就係嗰個港口啊嗰啲咧，其實我覺得係可能要睇埋，真係要睇埋呢個北京嗰個盤咯。係咁，但係咧，如果你即係誒，如果 compare 嘅話咧，因為其實我發現咧，就係呢個季度咧，香港、北京同埋台灣嘅盤其實差別都好大下嘅。等下先啊，我校一校先。好睇唔睇得清楚？OK，OK，嗱，香港咧，其實咧，天王星係合咗下降啦，仲要係好緊密咁樣合咗啦，跟住就北京個盤咧，佢咧就係個水星，其實佢反而係合得強過香港咯。我唔知你睇唔睇到個度數，即係北京嗰度天底係雙魚座4到9分。瑞星嘅位置係雙魚座8到25分，26、29分，即係佢哋爭咗4度。香港嘅話咧，天底係1到45分，同瑞星其實爭咗7度。咁其實咧，我會覺得就係咁樣嘅一個差距嘅時候，就變咗就係對於北京嗰邊嚟講咧，可能就即係整體嚟講，佢哋個政府佢推出嚟嗰啲政策啊，或者佢哋推出嚟嗰啲嘢，係會影響係深遠好多，大好多。對比香港嘅話，反而更加多係嗰個影響更加大嘅，可能就真係喺外交啊即係嗰啲貿易方面啊，同外國嗰啲貿易嗰啲關係嗰啲嘅影響會更加之明顯咯。之前話咩龍蝦？哦，係咪嗰個 OpenClaw 嗰個係咪係係 個 AI 嗰個係 AI 係啊？而家唔知佢哋究竟會發生點樣，即係唔知佢哋點樣處理成件事啦。但係我都覺得嗰個 AI 係似水星雙魚呢類嘅嘢咯。同 IT 即係同科技有關，跟住之後佢又有擴散性嗰種，好似病毒咁樣擴散。Regina 有提係到嗰啲能源危機嘅，係伊朗對霍爾木茲海峽封閉嘅問題，船出唔到嚟，又話唔到。但係咧，呢個係其實係可以睇翻，就係呢樣嘢究竟對嗰個地方嘅影響幾深遠嘅。我哋今次冇好似伊睇朗呢個中北，能源危機，主要係好似目前影響日本比較嚴重嗰樣。日本、南韓都影響大。係啊係啊，因為佢哋主要係靠能源噶嘛，佢哋要靠入口噶嘛。咁依家呢個伊朗打仗咁，令到佢哋就有呢方面嘅問題咯。嗯哼。我而諗緊咧，最近啲人話香港嗰個貨櫃碼頭嗰個運用嗰個率咧，即係嗰啲貨櫃出同入嗰個率咧係低咗好多。咁其嗯。實 match 翻頭先有小說講話啊，係咪啲船運啊，定係點樣樣？因為呢個係香港嘅本嚟噶嘛，嗯哼。所以我哋突然間諗起呢樣嘢，咦？
好似係我哋個運輸業唔係講陸路啊，即唔係講拼多多送貨嗰啲嘅，係講緊真係一個個貨櫃嗰啲，好似係 drop 得好勁啊！係噶，同埋呢啲都係對外港口嘛，都同其他國家係有關係到咯。即係我哋嗰啲時事評論員就話啊，我其實我哋呢度 drop 得咁勁，其實好多係去咗新加坡，經新加坡去走咯，instead of 去香港走咯。咁所嗯哼。以呢個都係有少少 match 翻頭先所講啊，譬如政府佢覺得自己好勁啊，有少少膨脹啊，但係佢就睇唔到一啲另外一方面一啲佢需要留意嘅地方咯。係啊，仲要呢個盤係影響成年嘅。佢唔同其他，即係比如話係台灣嗰個，台灣佢上升係人馬座，咁佢嗰個台灣嗰個係淨係影響兩個季度啫，即係春天同埋夏天。咁但係香港同埋大陸咧係天蠍座上升，即係固定星座係影響成年嘅。咁所以春分圖都係睇到就係每個地區春分圖究竟影響幾耐咧。咁你可以預計可能呢啲情況你今年都係咁樣噶啦，係啊。同埋因為香港同北京嗰個圖嘅上升係天蠍啊嘛，咁火星喺雙魚，其實係唔係太舒服嘅位咯。咁但係如果台灣嘅話，佢係人馬座上升，木星係入黃嘅，咁所係啊。以台灣應該個 status 係會好舒服，即係舒服過香港同北京。整體真係差好遠啊，其實整體個狀態。係，嗯哼。所以如果你係即係你如果係聽嘅係台灣嗰邊嘅講座啊、成啊，咁咧其實佢哋對於佢哋個地方咧係會相對上係會樂觀好多，即係可能因為行星嘅星座同埋呢啲 pattern 其實係春分係唔會變嘅，但係全部地方一樣，爭咗就係宮位唔同啊嘛。咁台灣咁啱好上升就係人馬座，跟住之後木星入旺，咁就開心好多啦。但係咧，我哋咧就係天蠍座上升，哇！天蠍座簡直就係即係兩個完全兩個世界。嗯，阿 Kit 都係話啦，阿 Kit 都 comment 咗，係啊，天蠍人馬，天蠍比較暗黑同埋 intense 係嘅，台灣嘅人咧就開心好多，都係嘅。咁但係咧有樣嘢咧，我會留意就係咧，如果係香港同埋北京，咪話會相對係近水星嘅。但係咧，去到台灣嘅時候咧，其實水星佢係都係合軸嘅，即係水星都係合咗天底。但係咧，同時間呢個天體其實更加之接近火星。咁所以呢一點嘅話咧，我真係覺得即係我哋頭先咪有提到話天氣啊嗰啲嘅，容易可能有啲海嘯或者災難嘅。其實我覺得呢一點咧，台灣可能都要注意咯，即係呢個春天、夏天呢半年嘅時間，有機會可能佢對佢哋嘅影響真係會比較大咯，好大嘅影響。台灣有火星、天王會唔會有地震？台灣年年都有地震噶啦。不過爭在真係嗰個強烈程度，但係我覺得佢今年其實呢個真係會強烈嘅，即係嗰個程度會嚴重嘅。同埋就係佢哋三分木星嘅時候咧，可能就係即係嗰種就係你發生咗，但係咧即係好自然而然咁樣發生，同埋有機會就係因為個能量太過順暢，而令到成件事可能更加之嚴重。咁所以我覺得雖然話整體台灣可能會比較個氣氛啊各方面啊會比較好啲啦，但係真係無可否認佢都要去注意，就係可能因為呢啲天災嘅情況，或者係加埋呢個天王星。係合咗呢、個下降，又係會同呢、個即係再加埋火星，其實我會諗緊會唔會都同呢、個對岸嘅關係，即係同大陸嗰啲有啲軍事嘅關係出現咯，即係一啲軍事嘅衝突啦，咁樣都係同個土地，即係佢嗰個其實嚟嚟去都係個樣，都係為咗個土地，就係因為土地嘅原因。
誒我覺得咧，雖然台灣咧上升喺射手咧，整體開心啦，不過我見到佢嗰個二公主咧係個木星白羊咧都幾差下喎，所以咧其實安慰一啲咧，我哋香港同北京起碼二公主係個木星巨蟹咯，經濟好啲啦，錢方面、感覺得經濟方面好啲。係啊係啊，咁講啲口嗰啲啊嘛，開哦，心確實啲。係嘅，係啦。係啊，係啊，係啊。所以雖然整體嘅氣氛係天蠍座好似好有危機感啦，籠罩住啲黑色嘅嘢啦，咁起碼手裏邊有啲錢啦。稅務咯，稅務方面，銀行啊嗰啲其實應該都 OK。係因為佢哋依家咧大陸呢邊搞咗嗰個咩稅收抽獎啊，然之後好多人係咁開發票啊，所以呢排咧收到好多錢啊，政府。咁開心。係啊，喂，等你陣先，你話只要購物，個收到嘅錢係你無論係喺淘啲人收到寶買嘢，你啊，定係無論係。講緊個政府收到先？因為係咁樣嘅，因為好多企業佢哋開發票，佢哋係唔即係冇寫得咁實噶嘛。咁如果嗰啲人攞嚟抽獎，將一個單發上去嗰隻，即係證明佢係有購買嘅，咁政府就可以收呢個企業嘅稅啊嘛。我所以 OK，開心嘅係個政府，因為佢收到有政府都稅。開心，人民都開心，因為抽獎啊嘛，我買嘢消費我有錢收噶嘛。你抽獎咪嗯有啲人一個單可以中得百幾蚊啦、80幾蚊啦，最少都五蚊10蚊啦。你咁多單係咪先？哦，其實你係啊。話稅收方面，其實香港同埋北京都會 OK 嘅。即係香即係佢港嘅話咧，用咗呢個方式，仲甚至好多電商，有啲人仲攞10年前嘅單攞嚟抽獎，你知唔知啊？哦，10年前嘅係單。誇張到10年前嘅單都可以攞出嚟抽獎。係香港嘅話咧，其實個經濟確實真係會 OK 嘅，但係咧，即係國庫嘅收入啊、稅務收入都會好大嘅可能性咧，就係其實佢都係源自就係土地嘅收入，因為香港其實係即係批地啊，或者係可能係嗰啲你買樓啊嗰啲交稅啊嗰啲嘅收入啦，土地有關嘅收入啦。仲有一樣嘢咧，其實我覺得都要留意下嘅，即係我哋作為一個星斗小民啦，因為木星畢竟四分緊我哋嘅月金。大家交稅嗰陣時，記得咧啲填嗰啲稅單啊，嗰啲小心啲啊。嗯，而且北京呢個二公主直接飛白宮，真係直接係通過呢個方式，真係賺咗唔少喎。嗯，白宮嘅錢好多時候都係同稅務銀行或者係一啲白宮都可能同啲債務有關，比如話賣債券啊之類。係係啦，咁你台灣其實真係嗰個收入方面可能會爭啲嘅，真係。係啊，咁同埋都可能要注意，可能會嗰啲即係有咩債務情況啊嗰啲咯。我突然間忽發奇想，開咗日本個盤，日日本本嘅嗰個誒春分圖，春分圖，春分圖。等陣先啊，我其實有開咗個 Aries English chart 嘅。咁我發現咧，頭先Kit 講起話地震嘅嘢，我發現咧，日本嗰個圖咧，佢嘅下佢都係人馬座上升，但係佢個下天底咧係13度02分雙魚座，火星喺14度09分，咁即係更加即個可能佢有，即係可能今季真係會有喺呢啲地區會有地震啊！有機會啊。其實我覺嗯，得佢係有可能嘅。我開個 A，即係我直接我用 ACG 嚟開。誒，佢未彈出嚟。咁 anyway 咧，其實咧太陽線係會直插咗東京，跟住之後，但係因為本身咧太陽、海王星、土星都好接近，佢哋都喺個 IC 嘅位，即係嗰個天大。咁所以咧，如果你其實咁樣睇翻嘅時候咧，其實咧佢哋確實都會容易出現呢啲問題嘅。都似要諗諗下，即係土星就喺北海道嗰啲位，嗯哼。土星、海王星喺天底，嗯，係啊。同埋火星都係即係一啲傷害嘅嘢。嗯，係。
咁我睇所以下台灣，台灣個群得等個陣啦。但係咪話佢哋兩個都係上升人馬咁，所以嗰個春分圖嘅影響係頭嗰半年，係上係嘛？升人馬個頭半年為主。即係可能地震嘅危機就係頭半年比較係，我多。覺得我傾向可能係新馬嗰段時間，因為本身咧新馬就係容易多呢啲問題，嗯，係啦。同埋咧，其實除咗春分圖啦，我用翻其他嘅地圖睇都有呢個傾向咯。即係如果睇佢嗰個行星嘅速度嘅話，嗯，誒，跟住 ACG 地圖啦，係啦，頭嗱呢度其實個圖會唔會太細？你哋睇唔睇到啊？睇下你想講邊個位啦。哦，因為咧 Tokyo 呢個位置，跟住頭先都提到啦，太陽、土星同埋海王星咧，其實穿過咗去 IC 嘅位置，跟住之後咧呢個位置係台灣，台灣咧就係、即係其實海峽呢啲位置咧，火星土即係火土呢啲同突發有關嘅行星，全部都係喺呢個，即係你可以聯想就係喺呢個海峽嘅位置咯。冇嘢嘅，頂多就係大家去旅行嗰陣時，可能有一忍咯，去其他地方玩算啦。咁你睇下半年啫。伊朗嗰啲，咁你睇下伊朗嗰啲地方，係啊，伊朗嘅話咧，其實伊朗係差唔多呢。我支筆咧去咗邊？等下先啊，我放支筆先。OK，伊朗嘅其實係應該係差唔多喺呢個位置。咁咧，右少少，係啦，右少少就出現咗。呢個位係啊，呢個位置差唔多係啦。唔係，再右啲，佢寫住伊朗噶啦，其實係沙地阿拉伯上邊少少。唔係喺呢個位置咩？Saudi Arabia 係咯，呢個sorry，我唔係好分得左右不分呢個人真係。Saudi Arabia 係哎呀真係 Iran 喺度，唔好意思，係啦。咁佢穿過咗，其實就係太陽、海王星同埋土星嘅線咯，都係。嗯哼。咁所以其實都類似佢哋而家嗰啲遇到嘅情況，同埋有提過，如果你話嗰啲不可再生嘅化石原油嘅話咧，其實都係土星嗰啲代表，都係對佢哋影響大。阿 Q 話呢幾日又新月又水星順行又春分，好似好氣象。誒、打仗會唔會就快完？其實我覺得唔一定，我覺得我可能要睇翻嘅就係、我可能會去想睇翻就係伊朗啊，或者係美國佢哋本身個盤，或者如果用個地圖嘅話咧，起碼就係呢一季仲係咁樣先啦，只可以話今日係龍抬頭日啊，今日龍抬頭係。係啊，嗯嗯跟住除咗呢啲位置之後，其實我都有諗緊咧，就係、因為 ACG 地圖仲有 Geodetic 兩個咧，其實都會同呢啲位置有關，即係呢個係印度尼西亞佢下面東南亞下面嘅位置。咁其實我覺得呢啲位置可能都要去注意一下嘅。其實連住都係啲地震帶嚟嘅喎，仲係啊。要係天王星添喎。嗯，因為嗱呢個我哋係 ACG 地圖，我諗係相對嚟講，即係所有嘅占星地圖裏面咧係比較多人識嘅。因咁我呢個就唔特登去講解佢點樣嘅原理啦。咁 ACG 地圖春分嚟講，呢啲位置都係好似真係比較強調之外啦，跟住就仲有 Geodetic 嘅話咧，佢呢個地圖咧都係呢個。
占星地圖之一嚟嘅。咁其實佢呢個 geodetic 嘅時候咧，佢好似都會係好似都有 emphasize 到咯，即係比如話係睇下先啊，台台灣喺呢度，咁其實咧嗰個冥王星線喺呢度嘅。咁雖然咧呢個位置啦，即係東南亞嗰邊啦，即係你覺得好似，咦月亮、金星、木星都喺度，好似唔錯啊，係咪？但係 geodetic 佢其實根據個行星運行咧，嗰個土星線啊，其實佢會慢慢越嚟越接近嘅，所以覺得都係個需要注意嘅位置咯。咁簡單介紹下 geodetic 呢個啦。咁其實geodetic 佢嘅特點咧，就係咧佢原理就係咧將一個世界地圖，跟住之後咧以一個格林，即係嗰個個 Greenwich 嗰條線嗰度咧就開始計算，就嗰度開始以呢個白羊座0度定位，跟住之後咧就係將成個世界地圖咧就分成12份，咁就係即係每一個地區一個位置咁樣，跟住之後咧就係、你嗰啲行星嘅，即係比如話你嗰粒行星佢究竟而家係咩星座咧，係幾多度咧，就喺翻個相應嘅位置就畫翻條線咁樣咯。咁所以主要爹哋佢睇嘅係一個整體嘅行星嘅運行嘅 transit，咁呢一點咧就會同 ACG 有唔同啦。ACG 係因為 ACG 佢個圖咧係會受嘅影響係嗰個時間嗰個分鐘，即係去到分鐘嘅影響。咁所以 ACG 嘅時候佢係會行得好快嘅。咁我哋會係即係春分圖嗰陣時啦，春分呢一刻咁定位，跟住就用 ACG 圖睇 OK。但係咧你嗰條 transit 睇咧其實係唔得嘅。但係咧，主要爹哋就相對嚟講係以即係 transit 為主咯。咁就好似我哋春分或即係其實我哋四季入境圖嘅時候，我哋唔係齋睇春分圖或者係嗰個四季嘅圖，而係我都會加埋就係嗰個 transit 落去嘅原因，因為都係唔同嘅用嚟睇整體社會世界走勢嘅一個方式。咁所以主要爹哋呢度圖咧，佢係即係唔同嘅 assign 咗唔同嘅位置之後咧，其實預計咧。雖然仲未太近，但係咧佢其實係慢慢會向呢邊移動嘅。跟住之後咧，火星線啦，火星Iran 呢度啦，佢係受咗呢個天王星線影響。天王星線喺呢度，即係呢一個位置啊，係7年嘅時間。咁你可以聯想就係中東呢啲位置係咪過去呢幾年其實都係好多啲唔同嘅情況發生啊，突發嘅事情啊，甚至乎破產啊嗰啲都有咯。好啦，咁。我係諗住咧，我遲下咪下個禮拜咧咪搞嗰個風水活動嘅。咁我係諗住，其實風水活動嗰陣可能再講多少少關於 geodetic 嘅一個究竟係點樣嘅一樣嘢嘅。好啦，咁先。咁另外咧，其實我哋又再就係呢度啦，睇個春分嗰啲行星移動啦，就係嗰啲 transit 啦。今年咧，即呢個春分啊，我係比較少去，即係有啲咩特別 significant 嘅嘢，我就比較少寫嘅。咁最開心啦，大家水星停滯順行啦，唔知大家有啲咩感覺最近？水星喺雙魚座逆行期間，我可以同你講，我係發生咗勁多嘢。咁跟住咧就係、天王星雙子座，即係天王星進入雙子座，跟住之後其實咧天王星上年咧有好短暫嘅時間係入過雙子座嘅，但係跟住之後咧就逆行翻咗去金牛座，跟住之後咁到4月底嘅時候咧，佢就會真係正式入咗雙子座，就唔翻轉頭，唔會再翻去金牛座噶啦。咁所以咧，大家咧可以諗下就係、可能即係對於雙子座負責嘅，即係象徵嘅嘢，天王星點樣影響佢咧？我覺得 AI 會有勁大突破咯。係，我都覺得係啊，所以投資 AI 咯，大家。
好嘢，梗係有好嘢啦。科技發展幾好啊，幾蓬勃啦。我覺得可能會有啲真係好突發性、突破性嘅科技發展喺度。Veronica 問：香港上升天結嘅話，搭配其他組合，對於本地債務同埋投資市場嘅人生影響有咩？引申影響有咩名目？哇！你呢個問題我覺得問得太專業啦。我覺得我對金融嘅了解未能夠支持我去回答你呢個問題。可能問下 Michelle 會唔會有啲咩？債務係咪即係對債券嗰啲啊？唔知啊。但嗯哼，係如果係同債券有關嘅話咧，最近債券美債都 fluctuate 得好勁。咁當然佢都問本地啦。誒、其實我反而如果佢問債務，我反而係諗起頭先木星嘅八宮啊。係啊，所以我覺excuse me，八我覺得宮係同債政府可能，務有關。我覺得會再發債，即係嗰啲咩綠色債務定乜鬼啊？即係哦，係啊，政府可能又佢其實每年都有嘅，係啊。係咯，可能係咪可能又 tap 到啊？咁嗯哼，係咯，即係我暫時諗到就係呢啲咯。嚇，啊哈。唔知係咪答到佢嘅問題？不過如果其實老實講咧，我咁其實畢竟木星喺白宮嘅時候咧，我係會考慮，即係佢如果再發嗰啲債券嘅時候，我考慮會買佢嘅。唔係淨係俾老人家買嘅啫咩？吓？唔係，佢係我唔知啊，好似可以抽噶嘛。冇睇冇係啊，即係睇。即係佢會同你講一手幾多錢，跟住之後咧你可以去抽嘅。不過佢有限，就可以買幾多咁樣咯。嗯，不過覺得咧，誒、即係作為，即係如果你係對呢方面了解唔多嘅情況前提底下，我覺得咧最緊要嘢係咩咧？就係咧，誒、填稅表小心啲，因為你要明白一個水星雙魚嘅一個政府機構，跟住之後咧，六宮金牛座係啦，金星係金星白羊，即係四分木星嘅情況，其實係好容易出錯嘅。即係可能係佢評稅評錯咗，或者係可能就係、總之就係容易甩漏啦，特別係文書方面嘅嘢。其實而家都已知稅務會有問題啦，因為強積金嗰度錯晒啊嘛。其實而家吓，爆強積金咗好錯晒。耐咯。嚇你唔知啊？新聞講到好痕呢單嘢。誒而家係因為積金局嗰度上咗平台之後亂晒，因為我哋公司都搞到立立亂啦。因為上咗平哦，台之後咧，嗱首先咧程序上已經有問題㗎啦。咁最近最大爆鑊嗰單嘢咧，就係話有人俾人罰款，明明公司供咗款，但係俾人罰款，就係因為啲錢唔知去咗邊，咁係唔誇張？知去咗邊。嗱我哋咧係直情係直情積金局咧係將兩間公司啲員工咧撈亂晒，嗯，嗯，撈亂咗啲員工啦，直情有啲唔係我公司嘅人塞咗落我公司個 account 度啊。咁都得？跟住另一間公司揾我啊，係啊，係啊，另一間公司揾我，我話塞咗啲人用我名啦。跟住我話我公司啲人都唔見晒啊，真係居然唔得啊。跟住啲表咧又填話啲片表唔啱啦。咁其實係好混亂嘅，佢哋裡面又唔話俾你聽錯咩啦，你估下錯乜嘢啦。咁而且咧，佢爆鑊呢單嘢咧，最大問題就係佢哋話咁點咧？而家3月底啦，截數啦。咁我而家仲未見到我自己即係交咗 MPF 啦咁樣。咁究竟我可唔可以，即係你出唔到單俾我，我係交咗 MPF 嘅，咁我可唔可以憑我交咗 MPF 去扣稅？所以稅而家係一定錯㗎，一定錯，大把人錯，因為我哋而家係某幾間公司咧係10月先上平台嘛，咁所以臨尾係最大間呢幾間公司最尾上平台咧，咁所以我諗係勁多人，你見如果你而家知嘅話咧，積金局其實每日排幾個鐘頭。大家就係講緊啲錢去咗邊，同埋我究竟可唔可以照督數話我俾咗 MPF 扣稅，因為我 MPF account 裏面冇錢。我真係完全唔知呢啲嘢。哦，你睇新聞就知㗎啦，因為係因為我我哋身受其害啊嘛。
哦，因為我就你知道其係喺 f 度咧，有陣時咧就撈到咧，有啲人咧，我今朝早先撈到一個小朋友，佢話咧明明自己一個學生哥做兼職，突然間要佢俾成萬幾蚊稅定係點樣，跟住就話係嗰個報稅嗰啲問題咁樣。我就係最近係撈到你類似呢啲咯，你呢但係我唔知啲你呢原來去到咁啲有兼職，嚴重。你呢啲有兼職交稅都算啊！你知唔知有冇聽過連 Coral 成日都要俾人交稅啊？要我有交萬幾蚊聽講啦，稅啊！係啊係啊。我有聽咁過咧。其實我覺得其實冬至盤咧其實都有 hints 嘅，你睇下冬至盤個金星四分土海，其實真係亂嘅，講真。金星係首爾宮，跟住之後我覺今得春分嗰陣時係更加嚴重。今次稅係一定爆鑊噶，係啊，一定。嗯，而家都廿號啦，啊係啊，我靠，都大巨威，未見你講起呢樣嘢咧，係咯。我哋誒香港嘅呢個盤咧，白宮咧都係水星守嘅，水星守護嘅。咁所以咧，水星雙魚咧真係亂嘅，真係粒粒亂嘅。講真，只不過係木星都喺呢度嘅時候，可能可以代表就係相關即係白宮嘅嘢，即係比如話係佢其實係會同債務稅，仲有就係咧就係銀行業啊，或者係保險業啊呢啲有關，可能係呢啲行業蓬勃賺到錢，但係咧無可否認佢本身佢個守護星狀態差嘅時候，其實佢都有機會就係即係比較點講咧，真係唔可以完全咁樂觀咯。可能好大機會係過度樂觀，或者係過度嘅大頭蝦大意就好似阿 Ruby 頭先講係啦，越大家越後上，再劣或者係我諗呢啲嘢，誒，稅局搬咗去啟德嘅，係啊，又係啟德，又係啟德啊！呢個地方係咪嗯，要睇下風水啊？記得崇拜不過其實啟德旺我 OK 嘅，係啦，係。跟住提到房地產，好多人做按揭供樓咁樣，或者以前冥王摩羯嘅人靠物業按咗好多現金出嚟。嗱，其實咧，如果以個人嚟講啦，咁因為講真，香港嘅即係香港有樓嘅好多都係咧，即係佢嗰層樓就算斷咗，佢都會繼續照即係會做按揭啦，咁樣按啲錢出嚟。某程度上係因為同香港啊。嗰個地契啊，嗰個地契嗰個政策其實係有一定嘅關係度嘅，即係問銀行借少少錢，我將地契壓喺銀行嗰度，咁樣點都安全過你將佢擺喺屋企啊，咁樣咯，即係其中一個方法咯。誒，咁所以你話會唔會爆或者清楚？我覺得其實係要睇翻每個人唔同，呢個好難去講啊，係因為香港呢個做法好普遍嘅，太普遍啦。我頂多有可能話咧，因為佢嗰個白風主星狀態唔好，木星又喺度，跟住啲嘢又亂，咁你會唔會可能咧有啲銀行咧佢有啲乜嘢情況發生，再整到亂晒呢啲嘢？曾呢經香港個咧最近譬如 HSB 先話裁員嘅，因為用 AI replace 嗰啲人啊嘛。係，咁但係其實 AI 雖然話係好好用嘅工具啦，但係始終我覺得佢話突然間要佢 replace 晒啲人，或者做一啲同錢有關嘅嘢，即係大家都好緊張錢嘅嘢啦，咁佢未必 catch up 得到，或者可能喺呢個 process 呢個交接上會可能有啲問題。我覺得會，因為水星水星雙魚，水星同 AI 係有關係，係啦，係跟住之後佢仲要三分木星，木星嘅力量係強嘅，但係可能會有亂，但係會唔會木星可以頂得順咧？係啦。呢個佢琴日出咗個公佈話，未來幾年會裁員之後，呢個消息之後，佢股價跌咗，嗯哼，係咯，確實咁係睇下點。係啊，可以留意下今年啦。呢個畢竟成年嘅，我覺得今年真係，唉，順其自然啦。
講起嗰個水星雙魚似嗰個龍蝦咧，我咁睇到個新聞咧，有人攞嗰個龍蝦嚟炒股，然之後3日就蝕咗好多錢啊！咁咁呢啲咁需要點講啊？咁需要謹慎嘅嘢，竟然咁快交晒俾 AI。係啊，咪就係咯，然點解？之後咧，依家啲人係諗住話要去卸咗呢個軟件啦，但係因為佢安裝又好難，卸載都好難，都要俾錢。係啊係啊，聽嚇？過啲阿婆要嗯，排隊去揾係啊，去翻。本身排隊安裝就要399，依家卸咗佢又要299啦。唔係啊，你卸咗佢都要俾錢。哦，係啊，咁佢呢個軟咁搞件咧，開嚟搞去咪就發商好賺錢係、喎，真係。搞嚟搞去咪就係嗰個研發呢個嘅賺錢咯。你係啊，安裝同埋好賺卸都要錢，錢啊，咁都係係啊，佢賺錢啊嘛，係咪先？其啊哈，實係有人話呢件事係即係想收翻啲研發資本啫，所以咪抌出個市嗰度玩咯。哇，兩頭收錢喎。係啊，因為呢個嘢研究得耐啦，咁驚收唔翻，咁咪抌去市場，咁用咁嘅方式嚟回水咯嚇。嗯哼，跟住除咗嗯呢啲之外咧，其實土海啦，其實佢喺香港盤都係合作五公，咁五公嘅話都會同娛樂有關啦，投資啊，投資呢啲都會有關啦，賭博啊都係有關係嘅。所以其實係啊，講起啲 AI 嗰啲嘢咧，佢哋話除咗佢哋即係嗰幾間大嘅自己維威惠，你俾錢我，我買翻你啲嘢，嗯哼，即係搞到盤數好靚啦。另外就係佢哋嗰個即係嗰個 product 啊，佢哋嗰個 turnover 嘅 rate 太快，即係譬如佢哋嗰啲芯片咧，好似話用2、3年就要更換㗎啦。咁即係個研發嗰個 cost 係會好高，同埋佢誒點講啊？佢個 replacement 佢咁快咧，佢根本都趕唔切啊啲嘢，嗯哼，所以都係噶啦，係有得補嘅。我覺得係有得係補嘅。爭在會唔會幾時爆？其實我覺得唔係今年就出年爆噶啦。嗯，仲要係白羊座，真係嚟得快喎。係啊，即係唔理3、7日做咗先算。係咯，跟住另外咧，就係咧，佢其實呢個 connection 咧，佢都會同小朋友教育都會有關係，因為土星佢係守3宮，3宮係同交通啦、學校都會有關。咁5宮嘅話咧，會同小朋友有關。咁所以我都會諗緊就係一啲幼兒教育啊，或者係小學啊嗰啲，可能都會有一定嘅影響咯。可能即係真係比較多嘅學校，殺校啊，或者係合併啊之類咁樣咯。啱啱出咗消息啦，14間津貼官校零班啊收生，明班。即係收唔到咯，即係唔開唔成班咯，係啊，十哦，四間啊，因咁多。為其實你數得翻，因為你數得翻疫情噶嘛，疫嗯哼。情出世即係啱啱疫情嗰段時間出世，而家咪6年後咯，咪升小一哦咯，，OK OK，明白。所以係嗰係啊陣時嘅狀況，跟住影響到而家。係啊，嗰1、2年特別冇人生啊嘛。嗯哼。係啊，所以咪而家即係究竟殺唔殺呢件事咧？因為佢小一冇班啫，咁你仲有高年班噶嘛？係啊。咁但係收生情況係好嚴峻咯。哦。哦，哇！咁嘅但係其實咁即係話個月亮喺第5宮嘅話，呢一年裏邊出生率會增加啲。唔係，你睇出生率，你要睇個宮頭嗰個宮頭嗱，當然啦，你要睇個宮內嘅行星啦，宮內行星有影響啦，但係另外你都要睇埋個宮頭嘅。咁同埋因為佢宮即係5宮，佢確實會同出生率、小朋友出生率有關。咁但係一個雖然月亮同埋金星都喺度。但係土星、海王星合咗族，跟住火星即係個狀態又唔好。即係嗰啲感覺係我係關注緊呢件事，但係諗下諗下覺得冇錢都係唔生啦。我覺誒，如果你話生育率今年，我覺得有機會升，
但係如果你話幼兒嗰方面，即係講緊早幾年，跟住就去到而家先至去顯化出嚟成件事咧，係確實真係嚴峻，即係係啊係啊，用兩個角度去睇。咁所以嗯，就算今年有個大佬要等多6年先啦，唔係或者係幼稚園我哋可能2、3年啦，2、3年之後佢哋大個先至真係可以咯。依家上面度已經執咗好多間幼稚園啦，嗯，呢個其啲幼實稚園好多改成老人院。哦，差嗯咁遠咧。嗯嗯哦，咁北京其實嗯，同香港都咁啊差唔多。土星喺入咗五宮都幾符合老人院噶，嗬個土星我。嗯，不過我諗緊咧，嗰啲外國咧咪會教啲小朋友做遙視嘅，一蒙住隻眼，然後咧佢面前拎住樣嘢問佢咩色，佢係可以講得出嚟嘅。吓，有啲咁嘅嘢嘅原來。係啊係啊係啊，佢哋係即係佢哋教佢真係開班遙視，學遙視呢樣嘢，仲要係話越細個 train 越好嘅。即係我望住呢個圖，你頭先講起啲教育啊嗰啲咧，可能都可以向呢方面諗下嗰啲，所以小朋友遙視，因為佢海王星喺度嘛，可唔可以教因為塔羅先啊？可唔可以教雷諾曼先啊？最快開班喎，雷諾曼最快開咗班。哦，細路仔得得得，雷記唔記得讀？諾曼其實真係好易學嘅就係啊，係啊，同埋佢快咯，火星啊。係嗯哼。啊，意想不Ruby 你可以考慮下喎，真係你如果真係如果幼兒教育冇咁多人嘅話咧，考慮下呢啲興趣班，唔工都可以興趣班嘅，其實娛喺樂佢哋嘅故性嘅嘢。事閱讀理解裏面係咁加呢啲元素落去。穿鳳啱係咯。係嗯，好，咁 OK，跟住之後咧，嗱，其實咧雖然咧我哋翻去呢個 transit 啦，transit 其實雖然咧真係唔係好多，即係木星進入獅子座。咁咧頭先咧，我記得係咪有人提過咧，有啲乜嘢好嘅嘢可以講下咧？其實係有嘅，你可以聯想下，就係木星獅子6月30號之後就進入獅子座啦。獅子座佢可以代表嘅嘢係乜嘢咧？可能都會大旺噶喎。獅子座娛樂業啦，娛樂係產業。係。係，所以我上年其實我叉開少少，我覺得幾有意思，就係木星佢進入個新嘅星座咧，真係確實會帶旺嗰個星座所代表嘅嗰啲物品嘅。即係比如話木星佢之前入雙魚座嗰陣時咧，就係個 GameStop 啦，即係嗰陣時咪好 hit 嘅，同埋仲有嗰個電影院啦，佢哋嘅股票真係升得好勁嘅。跟住之後咧，一走咗之後咧，就開始跌翻嚟，而家都冇乜得跌翻晒升嘅。落嚟啦。係啦，咁跟住之後，仲有就係，比如話諗下先啦，木星佢上年佢入雙子座就肯定係嗰一年嗰啲 IT 股係好勁嘅，升得好勁嘅。咁當然啦，而家都繼續都仲係好，即係都好有力嘅。好似 Nvidia 都係嗰段時間開始爆升，升咗係就係嗰陣兩三年咁樣。時開始。嗯哼，係嗰陣時基本上咧，你匿埋隻眼買最大嗰幾隻咧，全部都升得好勁。即係比如有好多而家都升到成300-400一股都冇跌落嚟咯。跟住仲嗯，有就係木星佢入巨蟹座嗰段時間，其實我係諗住房地產。咁我可以我有留意房地產股咧，其實就係、特別係香港咧，佢 before 佢入之前咧係都疲弱嘅，但係佢入咗之後咧，其實呢一年嘅發展係好，即係好咗好多咯。咁另外房地產之外咧，仲有就係國防。我記得我嗰陣時特登咧係我真係問，其實我呢個係問 AI 嘅，因為我真係對嗰啲國防股嗰啲係完全唔熟悉嘅。問 AI 最 popular 最多人嘅即係最普遍嘅國防股係邊幾隻？跟住仲有就係嗰啲除咗國防股之外咧，仲有即係比如話係波音啊嗰啲咁樣啦，即係軍事嗰啲啦。因為巨蟹座都有一種就係 protection 啊嘛，保護嘛。跟住咧，我睇翻而家。呢啲軍事股，因為嗰陣時咧，我睇完我覺得佢太貴，我冇買。而家我睇翻佢更貴，我更加買唔起。所以佢哋都係升咗好多，特別係而家打仗就更加之唔使講。巨蟹其實都可以同嗰啲原油啊、資源啊呢啲都可以有關。咁
我哋將要啦，就係木星進入獅子座啦。咁所以你可以諗下獅子座係啦。頭先阿 Michelle 提到娛樂性嘅行業，除咗娛樂性嘅行業，賭業咯，賭業咯，賭業啊、投機嗰啲。恒基嗰啲，投機，而家咧哦哦哦，外國係係係，咧有好多嗰啲賭博嘅網站嘅，咁就係咩都可以賭一餐咯。早排新聞好似都有㗎，即係直頭可以賭到咧係香港3月份嘅氣温最高會唔會超過27度咁樣咯？哇咁開心，又或者咩伊朗會唔會亡國啊？跟住或者咩侵會唔會攻打伊朗？即係好多好細碎嘅題目都可以賭咯。而家哦。外國係好興嘅。咁我諗緊會唔會之後咧會即係越多人去關注呢啲嘢，但係咧首要條件就係你究竟賭，即係你玩呢啲嘢會唔會贏，你就真係要睇翻本命盤啦。係。不過之前我睇一本財經尖端嘅書咧，佢哋話就木星入雙子獅子座同埋處女座咧，其實 overall 個市都係唔好嘅。嗯哼，係我哋聽過呢個講法。係。咁所以我都拭目以待緊睇緊，因為佢之前講話木星去到巨蟹座咧，雖然係入旺，但係咧嗯哼，佢有一個度數10度咧，即係巨蟹座嘅10度咧，係通常有一個係啊，佢好下跌。似係18度啊，係山羊座18度，同埋呢個定係18定19度左右啦，總之差唔多呢個位置啦。嗯，係啦，跟住就咁先都係。係咯，咁係咯，咁睇下 wait and see 睇下係咪真係咁啦。係啊，或者可能真係木星喺巨蟹座，即係過度膨脹，跟住去到獅子座，獅子座佢係冇 dignity 噶嘛，咁就開始就要係啦，縮翻落嚟啦，咁樣都有機會。同埋咧，木星一入獅子咧，就好快會對分冥王星嘅，啊哈，咁都係一個危機咯。可能嗰段時間夏係天嘅時候，係，我覺得可能都會有一種大清洗咯，即係做好多嘅嘢，嗯，將佢全部撈亂再清洗。係係，所以而家都係留翻啲錢好啦，即係留翻啲 cash 喺手，去到可能夏天嘅時候就可以入市。係，你就留意住佢跌嗰陣時入係啦，同埋就係呢啲係行星轉變，就你睇下就冥王星啦。係佢哋咧呢啲咧，即係外行星，即係呢三粒外行星：天王星、海王星、冥王星，再加埋就係土星啦。咁其實佢哋嘅度數都係非常接近，所以你可以預計就係呢個春分時間，其實呢啲咁接近情況，其實佢哋呢三都有一種就係好多日嘅嘢去打破，即係打破固有嘅情況，跟住之後再重新整理、重新清洗，跟住重新嘅資源分配嗰種狀態喺度咯。係，係所以好咁。多好多嗰啲咩財經 KOL 咧都話今年係誒點樣叫財富轉移嘅一年啊！即係嗯。你 get 到嗰個位，你可以入市就跟住啲嘢就上得好快，你就會賺錢。係。其實咁樣嘅話咧，如果你真係要我俾一個 financial，即係一個financial advice，雖然咧我唔係個專業人士，係啦，所以咧你哋聽我都下就算啦，係啊。千祈係啦，千祈唔好真係太過 take it serious 啊。咁我可能我會首先就係將有賺嘅嘢錢，我先至 hold 住先，跟住之後咧再睇個情況，係啦，跟住即係其實應該係咁樣嘅，就係我會睇有啲咩係 potential 嘅，有 potential 嘅嘢我想買。咁特別咧係留意翻嗰樣嘢會唔會同獅子座有關咧？木星獅子嘛，係咪？跟住之後咧，等咧就睇下啦。如果真係跌嘅話咧，就入市。可能咧一間呢個財富大清洗大轉移嘅時候咧，係去咗你手上都話唔定嘅。咁係咪係咁咪呼應翻頭先講匯豐跌啊？匯豐有獅子可以買。咦係喎，匯豐係獅子喎。啊，得 OK，好，我睇下佢跌幾多，其實 跟住啊 overall 大家都係覺得冇理由會跌嘅，因為你個 cost 係減咗噶嘛，即係你少咗咁多人，你個 cost 係少咗噶嘛。咁你用 AI 去 replace 佢哋，仲要 AI 係 24/7同你去做嘢喎，咁冇理由會跌嘅，所以大家都愕咗然，咦點解會跌嘅咧？咁可能真係一個
機會可以入市睇下，係可能係啊，係啊。其實咧，又係一美隻秘密。國係，美國佢有一個 Apps，佢係一個即係即係嗰啲類似嗰啲即係同嗰啲虛擬錢包嗰啲 Apps 啦。嗰個 Apps 又係之前咧係大裁員嘅，裁咗好即係好似差唔多成4成嘅人手。跟住佢一裁員咧，佢啲股價佢嗰個市值係一下子係升咗好多。雖然而家又跌翻少少落嚟，咁所以嚟到香港係啦，匯豐咁樣用 AI，跟住佢未真係財，純粹係個消息出嚟有咁樣跌法嘅時候咧，我覺得真係可以考慮下。係，嗯，嗱，都要獅子大家如果先玩呢啲。如果揾到錢喺匯豐度揾到錢，記得請阿 Ruby 食飯。係，Ruby 你唔提起佢嗰隻獅子，我都一下子冇懷疑到，因為我一直喺度諗緊個獅子座。我諗到嘅可能就係嗰啲娛樂業啊，嗰啲或者係領頭羊咯，一個行業嘅橋，即係嗰個阿頭嗰種咯，最大嗰個咯。唔使請我食飯，報個課程得噶啦，是但一個都可以。嗯好啦，咁大家可以期待下啊。仲有一樣嘢咧，我想提到咧，就係雖然咧我就冇乜點樣寫嗰啲恒星移動啦，咁但係咧我有留意到就係咧，其實春分呢段時間，即係未來呢幾個月啦，火星咧佢其實係行得快嘅。火星由雙魚座14度行到去金牛座24度，佢行得快嘅，咁所以佢行嘅呢段旅程咧，其實佢係 trigger 咗好多嘅外行星同埋好多行星。咁火星佢代表嘅嘢，佢其實係一啲突發性嘅嘢、火爆嘅嘢、即係嗰啲危機性有關嘅。咁所以大家係呢個吹風確實真係要小心啲嘅，可能容易即係見到話火災啊、爆破啊，突然即係嗰啲危機嘅情況發生咯。哇，甚至乎好似香港咁樣，我從來冇諗過香港會有打劫嘅問題。點知咧就係即係早幾個禮拜啊，就話有個嗰啲兌換，即係嗰啲叫咩咧？找換店啊，找換店俾人打劫咯。係，所以火星其實就係呢啲好突發性嘅嘢咯，同危險有關嘅嘢咯。咦，晶晶提我到想問咧，我想問頭先有冇講到天王星入雙子座呢件事咧？有啊，天王星入雙子座啊。係啊，然之後我諗到個春分盤咧，個土星合咗五宮喎，然之後又月金喺五，咁係，五公主個宮台唔係幾好，我會覺得呢個春分盤可能會揭示好多兒童嘅問題啊。我都有機會。係啊，仲有都係個。啲可能基礎教育啊、小學生啊嗰啲問題可能會比較突出。咁我哋真係可以留意下。如果真係揭示兒童嗰啲咧問題，其實會係成件事會即係拖 ugly 下咯，真係啊，係。因為雙子座都係基礎教育啦、幼兒啦咁樣，嗯哼，然之後加上同呢個春分盤嘅土星合五宮，又好似天王有星雙子啲意思，係咯。係啊，啲意啊，思有啲重疊啊。係啊，都可以留意下。跟住獅子座奢侈品啱，都係啊，獅子座都同奢侈品有關。咦，係喎，奢侈品有冇股票同奢侈品有關咧？有啊，LV 咯，LV 股哦，票好，我今晚啊，呢個好今晚去似係睇下先。美股啊。我 OK，我買美股嘅，所以我冇問題嘅。我買港股，我買親隻隻都跌嘅，但係我買美股係完全冇問題嘅。係咯，LV 股唔係吓，唔緊要，我今晚去啲問下，AI 幫我篩選幾隻出嚟。誒，你戴下頭盔先。頭先講嗰啲都係從占星角度去講噶咋，唔代表係投資意見啊。係，我哋唔係啲所謂嘅專業嘅金融顧問啊，或者投資顧問啊之類嘅人，所以我哋純粹你當我哋吹水得噶啦。你問完 AI 之後，記得擺啲 number 出嚟，開埋牌問完之後，再睇下邊隻比較好啲，篩選哦，我完之後會啊，係啊，我之前木星入巨蟹之前，我係提早半年 plan 噶。
跟住我就係問 AI 攞咗成堆嘅軍事股啦，跟住之後咧個房股啦，跟住之後我係真係開牌咧，用開牌睇佢哋嘅走勢係點樣，跟住之後我就算見到佢哋升咧，但係嗰個價錢真係太高，我都冇買到。好，咁我哋差唔多咧，其實今日嘅分享咧就差唔多係到呢度嘅，大家有冇啲咩特別嘅問題嘅？如果冇嘅話咧，我開始之前我有提過咧，我會幫大家抽牌嘅。咁before 呢樣嘢之前咧，我哋都要循例咧，就係介紹一下咧，我哋咧嚟緊即係呢3個月嘅活動。咁當然啦，3月份先。OK，過兩日就係噶啦。今日係3月20號，3月22我哋咧有個 Sunday with the Star，咁咧係阿 Lilian 負責，不過咧佢今日就唔喺度嘅。不過簡單講一講咧，其實就係大家一齊喺 Zoom 嗰度，朝頭早10點鐘傾下偈啊。如果你想即係食住早餐傾都得嘅，就係傾一啲任何同占星有關嘅，即係一種 social 咯。所以如果你哋有興趣咧，可以歡迎參加。咁我記得佢個費用係100蚊，佢嗰個費用其實都係攞嚟捐嘅。係啊，有 Sunday with the Star，咁我覺得幾有意思下嘅，因為即係一個好輕鬆嘅，大家可以一齊 gather 一齊傾占星嘅嘢咯，唔係一個教學，而係一個交流嘅個角度去做咯。傾任何嘢都得，亦都唔會錄影，係啦，咁所以大家放心啦，唔會你即係唔會話你啱啱瞓醒，跟住未擦洗面個樣都要錄埋落去嘅。咁大家開好啦，咁跟住之後咧就係26號啦，26號咧，我哋就有中西風水，咁就由我同埋Pauline 一齊係啦，講一講就係呢個風水嘅，即係中西風水嘅一個可以喺2個唔同嘅角度嚟講呢樣嘢，其實我覺得係幾有意思嘅，係俾大家去體驗下，去試下，同埋都會講一講就係用啲乜嘢，即係一啲比較日常啲嘅嘢。可以幫大家去調整個整體嘅即係風水咧，咁樣開運啊，咁樣嘅都會講嘅。咁跟住咧就係29號呢個咧就阿 Ruby 負責嘅雷諾曼研習班。阿 Ruby，你要唔要介紹下你呢個介紹呢個。因為其實你有2個嘅，一個係雷諾曼研習班，一個咧就係雷諾曼實戰特訓。頭先有人話係咪報咗風水啊？Sally 話 Sally 風水唔係啊，Sally 個風水我聯絡咗佢啦。嗱，29號咧就係雷諾曼研習班，跟住之後咧，其實仲有個咧就4月中嘅就實戰嘅特訓嘅，都係阿 Ruby。唔係啊，我係報咗雷諾曼，但冇人問我攞錢啊，好似。哦，係咪？因為我知道Ruby 好似有限人數噶嘛，係咪啊？係啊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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同埋可能 online 有問題，我 check 先。係因為嗯我呢幾日先 confirm 即係交咗錢嘅人係啦。哦，我要 online check，因為水星逆行系統有啲問題啊嘛，係咪啊？哦，唔緊要，係啊，水星逆行，我哋個但好似好耐冇人問我攞錢錢咯，問一問啫。啊哈。算啦，你明白水期間，唉，真係多問題啊！你知我水呢段時間都好慘。我今朝先啱啱俾我部電話爭啲俾個水晶鑿爛咗。哇，咁慘。係啦，即係所以你雷諾曼研習班啦，另外就有個實戰嘅特訓嘅，呢個實戰特訓，實戰特訓呢個咧就係4月中，實際安排點樣咧？要問翻 Ruby 啦。哦，呢個係報咗班之後，其實我會直接聯繫落去噶啦，因為有基礎之後咧，咁就會到時同有上研習班嘅同學夾咗時間先，因為呢個第一期咧應該會去得比較快啲嘅。如果有上研習班，理論上有一定基礎，係啦，咁我就希望目標喺3堂之內去到最大型嘅排陣咯。哦，有啲擔心係嗰個係，我知道嗰大排陣。係啦，但係因為我覺得應該會快，理論上應該會快得過塔羅嘅，冇理由我同塔羅一樣時間即係咁長噶嘛個 course。咁我睇下可唔可以挑戰3堂之內去到最大嘅排陣咯。咁你加油啦！因為雷諾曼係，我覺得如果你純粹單從牌嚟講，雷諾曼嘅牌係比塔羅係容易嘅，講真。咁應用方面咧就真係即係
即係意思即係話研習班俾你去體驗去玩呢個牌，去試呢個牌，跟住之後咧跟住之後去到呢個實戰嗰陣時咧，就真係去學呢樣嘢啦，咁樣係咪？研習班我都會教，研習班裡面都會教，係啦，哈，會教使用嘅，基本使用嘅，係啦，即係夠啱基本使用飯食嘅程度嘅，係啦。，OK，好，係啦，跟住研習班一定會係夠可以去同朋友 social 下夠嚇得下人嘅，係啦。但係真正學上手同埋學排陣就會喺正式實戰，嘅實戰課程咯，係啦。哼，係，我覺得雷諾曼係好玩嘅，我都係啦，所以其實如果有興趣去體驗過，其實都唔錯。好啦，跟住之後咧就係excuse me。4月份咧就係我今朝早就啱先擺上去嘅啫。4月份咧係關於睇星盤、睇財富嘅，係啦。呢個咧就會係我負責啦，即係喺個占星喺本命盤裡面去了解你嗰個即係嗰個財富嘅由來啊嗰啲。因為老實講咧，我作為一個咧係儲唔到錢嘅人咧，但係咧我有個義工星群，其實我係好深有感受，就係咧你好想你好在即係你好想去儲錢，你好想實現財富自由。其實我最想嘅就係快啲退休，開始財富自由。但係無奈咧，我嗰個誒其實真係我就算睇幾多書，人哋或者係聽幾多 advice，或者係去了解幾多咧去投資嘅嘢，人哋啱用嘅唔一定啱我。咁係後尾即係我即係自己睇翻自己星盤，即係後尾學咗占星之後睇翻自己星盤啦。咁我係跟翻我自己星盤個 pattern，嗰個行星嘅 pattern 佢嘅一啲特質，跟住去再處理嗰陣時，我發現成件事係 smooth 咗好多。即係跟住我亦都好釋懷啦。我唔係一個需要去儲錢嘅一個人，我係需要啲金錢係流動嘅一個人，先至可以幫我儲到錢。咁所以其實呢個活動咧，就係真係睇翻你自己即係參加者你哋自己嘅星盤，由你嘅星盤去了解翻究竟你本身嗰個對於金錢呢樣嘢，其實係點樣嘅一個方式，要用乜嘢嘅態度去處理佢咧，咁樣或者係啲咩情況你係需要留意嘅咧，或者係點樣可以去，總之就係令到金錢呢樣嘢係成為你一個助力，唔係一個即係你生活上嘅助力，而唔係一個阻力咯。係，同埋我會覺得就係唔係即係呢個世界上唔係每個人都在乎金錢，但係你無可否認一樣嘢就係，如果你嘅財富係可以有一定嘅限度嘅自由度嘅時候，當你去追求自己其他想追求嘅嘢，係會有幫助嘅，即係起碼你唔使擔心你下一餐冇飯食先啦。好，跟住咧就係 Astro Drama 呢個咧，呢個係 Ruby 負責嘅。上次嚟過 Astro Drama 嘅朋友應該都感受到，其實真係幾好玩嘅，好玩嘅。因為上次嚟嘅人咧，佢哋就臨尾嘅就唔係特別俾咩 comment 住啦，佢哋就咧一路數俾我聽啊，我真係好好啊，然之後咧就話我其實有邊個朋友上嚟㗎，我其實有邊個朋友上嚟㗎啊，如果再搞嘅話咧，我就想邊個朋友嚟啦咁樣，咁所以咧基本上係為上次冇嚟到嘅朋友仔咧就再搞多一次，咁而家其實暫時都仲叫有位嘅，因為上次其實有幾個已經落實咗再嚟啦，咁同埋佢哋都帶朋友仔嚟啊，係啊，一人帶兩三個咁樣啊，係啊，所以如果有興趣就搞啦，因為呢類型嘅大型活動一定要相當嘅人數先搞到啦，如果唔係唔夠恆星落場咁嘛，有啲尷尬啊嘛，咁所以肯定嘅係應該今年之內係唔會再搞噶啦，係啦，短期內亦都未必會再搞噶，係啊，係，因為 Astro 所以 Drama 講真嗰句咧，你要儲到咁多嘅人去先至玩得到嘅一樣嘢咧，搞一次真係唔容易嘅。係啊，冇乜人會無啦啦搞呢啲相對大型，啊哈，一定要見人嘅活動啊嘛。係啊，但係佢嘅整體嘅體驗性係真係好好，我都好中意玩 Astro Drama。咁同嗯。埋最正咧，你今次係開放主題，即係唔係限定淨係同愛情有關，係咩主題都得，係咪啊？
係啊係啊係啊，因為上次就係、愛情啊嘛，係啦，咁其實本身應該下次可能事業啊 whatever 啦，咁但係有啲朋友仔冇嚟到，咁所以咧講愛情又得，講其他主題都得，總之你可能帶住問題嚟啦，或者唔帶住問題嚟都可以嘅，係啦，你職場其實講真嗰個氣氛之下，你自己就會覺即係因為咧其實上次咧。誒、人數都唔少嘅，跟住咧，其實只有一個人舉咗手話我有問題，但係嗯哼，最後咧，我哋咪七個八個問題啊，最後每人都係話啊係啊，自己有問題，每人都話唔係，我都即係我覺想職場，我都想職場，哎呀，我覺得係因為咧，一開始嗰陣時你問嗰陣時，可能佢都好唔知究竟應該問啲咩問題，跟住見到一個人玩咗，哦，原來係可以咁樣玩嘅，跟住之後咧，大家就會開始咧就想試下啦。係啊，因為嗰個共鳴係好強烈嘅，會係咯，同埋我哋上次都有趣嘅，我哋上次好多都似係帶住差唔多嘅問題咯。嗯哼，係啊，但每一個嘅解決方法都可能係唔相同，因為始終每一個人其實佢自己點樣去處理自己情感，同埋亦都會牽涉其他人際互動啊嘛。嗯哼，係，所以呢個真係其實我真係好強烈建議，有機會參加真係要參加下，呢個唔係話想搞就搞嘅。係啊，哦，剩翻個位唔多噶啦，要報名就啊要快。我係宣傳完雷諾曼之後，就宣傳埋剩翻嘅位置噶啦。，OK。嗱，跟住之後咧就係、我而家仲係 to be confirmed 嘅，即係時間未定。咁點解我會特登咧會想搞，即係呢個地理占星用班係我想搞嘅？點解咧？係因為同地理占星有關嘅主題，如果計埋今次風水嘅話，其實應該第三次講嘅。但係咧，其實我每次講嘅時候，我都有種感覺就係、我第一次講係 ACG，第二次係 local space，第三次咧就係、即係類似都係同 local space 有關啦。但係地理占星其實唔止咁多嘅。其實有更加多，但係咧每次好似就係講到 part of it，就冇辦法真係再延伸落去，或者係講緊就係因為個時間唔夠啊，就變咗每次好似得我喺度講，可能有參加者都會提，都會係答下嘅咁樣，我都會想多啲活動嘅，但係究竟佢哋可以吸收到幾多咧？同埋有陣時我真係覺得我就係講其中一個技術，我又冇辦法講，即係真係可以去延伸再講落去啦，亦都係另外就係其實for example。ACG 其實佢嘅內容係唔，我之前搞一次係2個鐘頭，其實完全唔夠嘅，係純粹真係我好似喺度不斷咁識嘢人哋，但我根本唔知佢哋嘅吸收幾多。跟住亦都係，如果你對占星有一定嘅了解，其實佢嘅玩法係更加多。佢甚至乎仲有一個係同 chance 有關，ACG 嘅 chance 有關嘅一個用法添。甚至乎即使話可能relocation 咁樣，即係你換字盤，其實佢嗰個內容係好豐富嘅。咁但係，所以其實就會令到我想話，不如搞一個就係專門講地理占星嘅，可以呢個我就預計可能係3堂係 Zoom，跟住1堂係 in person，即係實體咁樣係應用出嚟嘅咁樣，但係咧我都係有要求嘅，就係咧一定要係有占星底，一定要識睇本命盤，再加埋流年。先至再去學地理占星，其實就會係事半功倍，容易好多。同埋你會發現，其實呢個技術係真係好有幫助咯。係即係特別係當你幫人做 consultation 嘅時候，或者你唔係幫人 consultation，你自己用喺自己身上，你都會發覺佢嘅妙處係好多嘅。好啦。咁呢啲咧就係、是、暫時啦，其實之後應該我相信會有更加多嘅。暫時咧呢一刻咧，我哋有嘅一啲活動啦。咁另外其實我哋都有嗰啲占星課程啊、生命數課程啊，或者係一啲塔羅課程啊咁樣咧。你哋如果有興趣，都可以上我哋嘅星陣網站去睇嘅。好啦，我如果冇記錯嘅話，Ruby 其實都有個生命數嘅課程咯。雖然呢個同占星唔係有乜關係，不過其實生命數其實都幾好玩嘅，即係幾有意思下嘅，老實。課程係因為有人約我做 session 之後，佢好想成套學晒，係啦，嗯哼，因為其實係從另一個角度，佢其實有啲嘢又真係 match 到占星嗰個角度嘅，咁但嗯哼。係佢有唔同切入點咯，同埋呢個係你自己人生既定嘅道路，亦都有牽涉流年咯，同埋有啲慶幸就係有啲人會覺得，唉，爸爸媽媽都俾咗少少能量佢啊，因為喺出生嘅名裏面都可以計算到嘛。哦，係呢個係啊，呢個真係我覺得幾有意思下嘅，即係你用自己個名去計呢個生命數。出生名對你幫助都會計埋。嗯，嗯，係，所以誒
近期嘅一啲活動啦，你有興趣嘅話，你哋可以歡迎報名嘅。好，好咁去到呢度咧，差唔多，大家有冇啲咩特別嘅問題想問嘅？嗱，如果冇嘅話咧，我而家停咗個錄影先，因為